Hello，大家好，又嚟到 Omakase 呢個時間啦。咁今次咧，我哋就會做一個好有春日氣息嘅一個作品嘅，就好似個花籃咁樣啦。咁個作品咧，其實喺裏面咧有一個特別嘅架構啊嚇。咁我哋咧就會用手綁花嘅形式咧去製作呢個春日花園嘅。咁花材咧裏面咧，我哋有好靚嘅小牡丹啦，唔同大細嘅。咁仲有少少小葱花啦、清香木啦，仲有呢啲咁得意嘅小丁啦，同埋其他嘅襯花嘅。咁所以咧，大家一定唔可以錯過呢次嘅 Omakase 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又嚟到 Omakase 呢個時間啦。咁今個禮拜咧，我哋就會做一個春日嘅花園咧。咁我哋咧就會用一個呢啲咁靚嘅小牡丹咧做我哋嘅主題嘅。究竟點樣做咧？我哋咧事不宜遲咧就開始啦。嗱，咁好啦，咁我哋咧首先咧打開我哋嘅花材包啦，睇下有啲乜嘢喺裏面先。咁第一樣嘢咧，發現咧你會有一個咧咁樣嘅兜喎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嘅 structure 嚟，咁我哋就要插啲花落去嘅。咁跟住另外一樣咧，就係我哋嘅小牡丹啊。我哋總共咧有1、2、3、4、5、6支隨機顏色唔同大細嘅小牡丹嘅。不過裏面咧一定咧有一兩支咧係比較大啦，咁有啲咧比較細嘅一啲小牡丹。咁有時咧亦都會有一啲咁樣嘅冧咧，係會冧埋落呢啲大啲嘅小牡丹嗰度嘅。咁所以咧呢啲冧咧就唔好掹咗佢，因為咧其實佢都會開花嘅。咁跟住咧我哋咧會睇到咧有一個繩啦，咁咧同埋咧有少少嘅 paper covered wire 喺呢度嘅。咁有呢兩種就幫我哋咧成個bouquet咧紮住嘅。咁今日嘅花樽咧就要你自己去準備嘅。咁但係咧其實咧任何一個花樽咧其實都已經 OK 嘅啦，裝得落紮花咧就已經 OK。跟住咧，我哋咧就有呢個好靚嘅小葱花啦，啱啱 in season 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咧仲會有一支嘅碎花，咁咧可能係康乃馨啦，亦都可能咧係另外一啲嘅碎花去襯翻你嘅bouquet嘅。葉材方面咧，我哋咧有呢個清香木，有咁多。跟住咧，我哋仲有2支呢啲銀柳仔係荷蘭嚟嘅，同埋咧有一支嘅spray rose 添。咁呢個咧就係嚟做襯托翻我哋嘅花園嘅底部嘅。咁我哋咧開始嗰陣時咧，就記得咧將你所有嘅材料咧就擺晒喺台面度，全部咧一種一種咁樣擺開，咁你咧就唔會混亂啦。咁我哋開始嗰陣時咧，好簡單嘅啫，就係拎起呢個網。咁呢個網咧，你睇到咧下面咧有個十字啦，跟住咧我哋咧就盡量咧喺呢個網嘅即係呢個十字嘅周圍嘅地方咧，就開始咧將我哋嘅清香木咧就插落去啦。咁咧你插嗰時睇到咧。其實咧，我係插得咧都比較開嘅。咁我哋咧就將佢咧，好似我咁樣插開咗佢先，好似咁樣，睇唔睇到？嗱，兩邊都有一個，跟住咧中間咧又有一個。咁你咧插得大概3個嗰陣時咧，你就可以咧將呢個柄咧揸埋佢啦。嗱，咁你會發現咧，如果你越將嗰啲清香木咧越擺得開嘅話咧，其實咧做咗出嚟嗰個揸住嗰個柄咧就會越穩陣嘅。咁你可以咧將佢慢慢咧擺出去先，甚至咧有啲可以拉低啲嘅。咁你咧就會睇到咧，我哋咧依家咧就做咗一個咁樣嘅柄出嚟啦。咁咧就好似首先咧將我哋嘅小花園咧就種咗啲草先咁樣。咁你擺落去之後咧就要做少少嘢嘅喎。我哋咧要將個小花園裡面嘅樹咧嘅葉咧去調整一下嘅。咁咩嘅調整咧？就係將我哋啲葉咧拉開少少，等佢咧唔好搭埋一齊，或者即係黐埋一嚿咁樣。咁喺個網裏面嗰啲咧，我哋咧就可以咧輕輕咧將佢拉翻佢出嚟。咁總之咧就係令到咧成件事咧生長得咧睇落去咧係比較自然嘅，同埋咧唔會話太過屈埋一齊啦。咁咧就為之 very good 啦。咁我哋咧。跟住咧就開始加入我哋嘅主角啦，咁咧就係我哋嘅小牡丹啦。咁個小牡丹咧，我哋開始嗰陣時咧就擺嗰支最大嘅先。會有啲咩最大嘅咧？可能咧係呢支啦嚇，咁呢支咧最大嘅。咁我咧就擺正咧喺中間呢度。咁你咧都係篤落呢下面呢啲鐵絲網呢啲位置嘅。咁咧篤咗落去咧，就盡量咧將佢拉低啲。咁你越加得多咧，你呢個花咧其實咧就會越穩陣㗎啦。咁我哋跟住咧就沿住底呢個地方咧，一直咧向兩邊咧緩緩咁樣咧上升啦。咁咧就會整咗一個咧，好似一個 arch 得
得嚟，又似一個半月嘅一個花束啦咁樣。咁咧，如果你支框咧太粗咧，就用少少力量咧將佢咧拉低啲，咁樣咧就可以做到啦。嗱，你睇下當我加咗兩支之後咧，基本上咧成個花束咧就已經穩定咗啦。咁啊記得咧嗰啲花咧最好咧有啲唔同嘅高低啦，唔同嘅大細啦，咁樣咧整咗出嚟咧就會靚好多啦。跟住咧，即係譬如話，如果啲枝咁攣咁嘅樣咧，你咧可以咧喺好攣嘅地方咧將佢剪咗佢先，跟住咧先至咧再將佢咧擺落去，咁可能咧就會冇咁難去控制噶啦。大概咧就係咁樣咯喎。咁好啦，咁跟住咧我咧就會再加埋咧另外呢啲冧啊或者啲細少少嘅啦。嗱，咁先話咧記得咧唔好太多水喎，太多水咧只會令佢咧爛嘅。尤其是咧呢啲咁多花瓣嘅花啦，你或者咧個花框咧有少少毛嘅咧，我哋通常咧都唔好咧噴得太多水，或者甚至咧唔好噴水啦，俾少少水佢，大概咧1cm 或者2cm 度咧，咁就已經 OK 㗎啦。嗱，你聽我咧依家咧就係將我哋嘅花咧就插咗落去先啦，咁跟住咧我哋咧就處理下我哋嘅框啦。最好咧就一支搭一支，一支搭一支，一支搭一支，順住方向咁樣擺。咁咧呢個咧就係我哋叫螺旋式啦。咁你睇到咧，我隻手咧就好輕易咧，用我隻手指咧就揸喺度住，係非常之咁簡單嘅。咁跟住咧，你擺咗啲花落去之後咧，你就要調整下面呢個樹林啦。因為咧，你啲花咧，咁樣咧，我哋一直依家嗰個手勢咧，都係不斷咁樣喺由上往下咁樣將啲花篤落去。咁所以咧，少不免咧，你啲葉咧，好可能咧，係會被拖咗落去啦，咁所以咧，我哋咧將啲葉咧扯翻佢上嚟少少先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咧就擺我哋嘅葱花啦。咁葱花咧係咁嘅樣嘅。咁樣咧，每一支咧，其實呢個框咧相對地幼，咁所以我哋做嗰陣時咧就小心啲啦。我哋咧就擺喺佢其中一邊。你覺得咧嗰邊靚啲嘅咧，我哋就兩支咧擺晒落去一串啦。總之咧，穿咗落去之後咧，你嗰支框咧係隻手可以揸得翻嘅，同埋咧。呢個頂部咧係嗰支葱花咧係走咗出嚟嘅。咁好啦，跟住咧我咧就擺我嘅小玫瑰啦。嗱，咁咧發現咧小玫瑰咧係可能咧好多分叉，好似我呢啲好多分叉啦。咁咧我咧就會咧將佢最頂嗰兩支咧就留翻，同埋呢個主幹會留翻。跟住剩翻咧嗰啲橫丫咧，我就會將佢剪咗出嚟啦。咁咧橫丫嚟點樣用咧？就啱啱好咧冚咗前面呢個位置。一路咧，你都睇見咧，覺得好似前面呢度咧吉吉地，咁我哋咧即係吉吉地，即係空空地啦。咁我哋咧就會將佢咧加埋落去，啱啱好喺前面呢個位置咧就套咗佢落去啦。跟住咧呢個位置咧，我可以再將佢咧再擺多一支，啱啱好咧喺正下面。咁跟住咧最嬲尾呢個咧，我咧就可以咧將佢擺喺後面啦。嗱，咁你睇到咧咁樣嘅做法咧，你就可以同一支花咧。都可以咧平均分佈喺你個作品嘅任何一個角落頭，咁咧就成個花園咧就啱啱好咧就填滿咗啦。咁好啦，咁跟住咧我哋仲有一支咁多嘅碎花，咁咧呢支咧就可能咧加喺邊度好咧？譬如話我如果唔加呢個玫瑰喺度，我加呢個喺呢度得嘅，咁好似靚啲添。咁呢個玫瑰咧我就將佢咧擺翻喺後面。咁好啦，咁跟住咧我咧就會加入我嘅人偶啦。嗱，咩人偶咧？最好咧喺最外面呢個位置咧，篤咗佢入去先，篤咗佢入去先，拉到去咧啱啱好咧冇毛毛嘅位置咧就平手啦，就大概喺呢個位置。跟住咧我哋兩邊咧都咁樣加咗先。首先咧就將佢咧變咗做一個牛魔咁樣啦，咁樣擺上先。咁我哋一陣間咧先至會將佢拉翻落嚟。不過去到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咧可以首先咧將成紮花咧用麻繩咧去將佢綁住啦。嗱，咁咧麻繩綁之前咧，我哋咧可以將我哋嘅花束咧剪咗齊腳先，將佢剪齊佢，剪齊佢。木本嘅嘢，即係譬如話我而家剪緊呢啲樹枝咧，就可能咧你可以 split 一 split 隻腳啦，將隻腳咧剪開叉。剪開叉咗之後咧，咁佢吸水就會好啲，就會襟啲㗎啦。咁跟住咧，空心嘅腳咧，又或者有毛毛嘅框咧，
我哋唔需要剪得佢太過披嘅，即係唔好剪披佢。咁我哋咧盡量咧就揾一個好嘅鉸剪咧，將佢cut一個斜角，咁就已經咧可以咧將佢咧擺好噶啦。好啦，咁我咧就跳咗大概咁多出嚟啦。咁咧依家咧我咧就可以咧將佢咧成隻花咧瞓咗喺度先，跟住咧我哋咧就將佢咧拉實少少。嗱，今日啲梗咧好多好脆弱，咁所以咧我哋做嗰時咧，盡量咧要實，但係咧唔好話搏命咁樣拉嘅，咁咪咧就斷咗噶啦嚇。咁啊好啦，跟住咧我咧就做到呢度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咧就將我哋嘅銀柳咧，就將佢咧拉落嚟啦。沿住你個圈咧，呢個位置拉落嚟。跟住咧就將個尾巴咧就攝咗去個框嗰度，跟住咧你驚佢彈翻出嚟咧，我哋咧就可以揾少少嘅paper wire 咧，就將佢咧綁住佢，將佢固定咗喺個框嗰度。咁你咧一嚟咧就會覺得咧好似有個花園啦，有個 handle 咁樣啦。二嚟咧，我哋嘅銀柳咧就會好有力咁樣咧去被固定咗喺呢個鐵框上面啦。咁我哋咧綁嗰陣時咧，就記得咧係唔好五花大綁啦，扭一扭咁樣，將佢 hold 住咗啦，就已經 OK 噶啦。咁好啦，我而家咧做好咗呢個之後咧，你就發現係咪好靚咧？成就一個小花園咧，就可以喺手上面咧揸住。咁我咧而家就去揾一個樽，咁啊裝好咗咧，就俾大家睇啦。好啦，嗱，我就揾咗一隻咁樣嘅樽出嚟啦。咁呢隻樽咧就唔係透明嘅。點解揾隻唔係透明嘅樽咧？因為咧就冇咁擾亂上邊成個構圖。如果唔係下面啲腳咧就會可能比較擾亂啦。咁啊 make sure 咧啲腳咧全部咧都係剪斜腳先。咁如果咧係有木嘅咧，我哋咧就將佢 split 一 split；唔係木嘅咧就咁剪斜腳就 OK 啦。跟住咧將成隻腳咧就揸住佢，跟住咧就將佢咧啱好咧擺咗落去你嘅盤裏面啦。哇！嗱，好靚咧，成件事優雅高貴，同埋咧充滿住春日氣氛嘅。咁至於頭先我咪話有呢啲靜坐嘅，如果你都有呢啲靜坐嘅話咧，你就喺後面咧將佢咧擺埋落去咧做一個配襯咧，咁成扎花咧就一啲都冇嘥啦。嚟咗後面呢度啦，得唔得？我哋咧紮花咧就做好咗啦。咁啊，希望大家中意呢個馬卡西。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我嘅頻道，我係 Dr. Solomon。呢個頻道同大家分享所有關於花嘅知識、插花嘅藝術同埋所有美好嘅事物㗎。記得 subscribe、like 同埋留言同埋撳埋呢個鐘仔咧，你就唔會錯過我哋每一次嘅 update 啦。